第二屆 Scholars 計劃剛結束咗一場喺當前環境下似乎唔可能嘅聚會，就係將嚟自以色列同巴勒斯坦青年聚首一堂。呢個唔係另一場睇下誰是誰非嘅辯論，而係一個彼此凝視、互相聆聽，並開始重建戰爭日復一日所摧毀嘅理念。他者也是人。我認為類似呢啲計劃幫助我哋打破去人化，讓我哋將對方互相視為人，相互平等嘅人，並幫助我哋解構將一切變得更加差嘅意識形態。所以我認為為好多冇機會同對方溝通嘅人，第一步好重要嘅係多多少少要拋棄我哋自出世以嚟學到嘅，對方係危險嘅，威脅住我哋嘅生存，而讓我哋意識到我哋能夠攜手合作對話，並且能夠創建更美好嘅未來。喺4日嘅活動，50名學生有機會喺羅馬聚會，從中參與對話並表達自己嘅感受。將我帶嚟呢度嘅係希望將我嘅立場、我嘅故事、我家庭嘅故事、我嘅日常處境以及佢哋所講嘅歷史，彷彿係古代嘅歷史，無論係大災難，甚至係之前同之後嘅歷史，話俾大家聽。事實上，呢個喺我生活同我屋企人嘅生活裏面顯現，直到今日，亦喺我哋點樣睇世界，點樣喺我哋生活嘅張力入面行動同回應當中顯現。而喺聚會嘅高潮，年輕嘅參加者有機會獲得教宗良14世接見，部分人更有機會同佢私下交流，討論佢哋家鄉當前嘅衝突形勢。佢向我微笑，同我握手。佢同我講，我哋都要為和平努力建設橋梁。佢又承諾會咁樣做，持續努力達至和平，咁樣十分之讓人暖心。2023年10月7號，我有朋友喪生。喺戰事入面，我失去咗喺軍中服役、保家衛國嘅朋友。喺火箭襲擊入面，我失去咗我所認識嘅人，佢哋死於向以色列領土發射嘅火箭之下。活動亦都有嚟自美國嘅年輕人出席，項目明年將會繼續，透過支援工作，希望幫助呢啲年輕人持續建立對話同聯繫嘅計劃以及空間。